各位球迷，你哋好！連日嚟呢，因為宣布咗我哋有得踢呢個亞冠嘅附加賽之後呢，好多球迷呢都喺上網啊、網上有討論啊，或者有啲係透過我哋同事呢就喺度詢問我哋呢3場嘅賽事嗰個檔期。咁我哋尋日呢亦好清楚同大家講咗啦。暫時呢，我哋收到嘅消息呢都係同尋日一樣嘅。咁所以我哋即刻呢第一時間呢就要去訂機票先啦。咁但係咧有一個難題啦。咁啲同事咧尋日同我講，咁我哋買嘅機票，如果我哋2號就去由香港去新加坡，咁做1、2日去啦。咁踢第一場，咁如果咁我哋翻啲機票買唔買翻嚟咧？咁因為如果我哋贏咗第一場咧，因為嗰日係禮拜日踢完咧，同一個禮拜嘅禮拜6咧，我哋就要踢呢個去泰國去曼谷踢呢個春武里。咁如果我哋翻得嚟香港，咁香港又再飛翻去嘅咧，咁我哋機票訂唔訂呢？咁有一個問題就係啱係個春節嘅時間呢。我相信今年嗰個春節喺去東南亞旅行年年都咁多，即係咁滿座㗎啦。咁如果我哋真係順利過關嘅，教練團就同我講話應該呢就由新加坡呢直接呢就飛翻去飛去曼谷，準備2、3日呢，跟住就踢嗰場波。比較習慣下啲氣候好啲，咁我都同意。咁但係又有一個問題就係、我哋嘅同事去買機票嘅同事就話：咁我而家究竟係要買香港、新加坡、曼谷翻香港啊？咁定係香港、新加坡、香港、香港又曼谷？咁同埋訂就唔訂，訂唔訂定先呢？咁因為訂定咗就要俾錢，咁到時大家利是，如果我哋俾人淘汰咗，咁啲機票退回唔到錢嘅喎，咁又點呢？咁所以呢個真係一個。而家我哋都仲要即係研究下，或者大家球迷有咩好嘅意見都提供下。咁我哋會喺禮拜一再詳細咧嚟討論呢個問題嘅。咁講翻外援方面咧，我哋都同幾個友會咧係有關係嘅球會都，我講喺歐洲嘅球會都講緊睇有咩人可以幫手。第一時間最快咧，當然係我哋嘅 club partner 熱刺啦。咁由佢哋嘅總監咧都俾咗個 email 我哋咧，又都介紹咗2個嘅球員俾我哋。睇下我哋啱唔啱用，咁呢個呢，我哋就交咗俾呢個教練團去研究啦。咁另外都有好多好消息嘅，有啲歐洲好高質素嘅球會呢，都有啲球員呢係俾到啲資料我哋。咁而家我哋都會研究，咁所以大家即係唔使咁擔心。咁至於而家喺現時我哋香港效力緊踢緊波嘅外援呢，亦唔需要咁擔心嘅。即係最緊要呢，喺12月裏邊盡量去踢。你踢得好嘅話咧，我哋就一定會你留低啦，因為你踢得表現咁好。但係如果係個表現係唔出即係表現係差嘅咧，咁我諗都要接受一個替換嘅命運啦。咁所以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話，盡量表現好自己。咁同埋大家球迷又唔使擔心，因為有咁嘅機會，我哋一定全力以赴嘅，一定會揾啲好球員翻嚟打個好成績出嚟嘅。咁喺度咧，再提一提大家喺星期日嘅5點半大球場咧，就係聯賽對流浪呢場波，希望多啲球迷入嚟打氣。咁我哋一定會係全力以赴去贏呢場波嘅。多謝大家。